喂，早晨各位，今日又嚟到減面減肥計劃嘅 Day 6啊，然後琴晚依然都係被失眠困擾嘅一晚啊，又係3點幾鐘先瞓着，不過都係照舊，作為一個勤力嘅 YouTuber，都係要照舊8點鐘起身做 gym 拍片。咁今日就去操一操個腳啊！又今日可能係近期最後一次操腳，因為嚟緊小弟要去紋身啊。不過呢啲就第二條片再講啦。咁而家去操個腳先啊 ，Let's go！咁呢個就補翻個胸腹磅重先，同上次比係又輕咗少少嘅。OK，咁操完嘢啦，又因為我真係太攰啦，冇乜力，又再加上我肚痛啦，所以咧操咗2個動作就返咗屋企啦。又其實我覺得失眠呢個問題真係難搞。不過琴晚失眠嗰陣就好認真喺度諗，其實會唔會係爭個靚女喺我身邊陪我瞓咧？呢個就後話啦，不過諗下點樣解決啦。咁今日Day 6咧就去到呢度啦，然後關於紋身嗰啲嘢咧就遲下再拍條片講啦。咁大家鍾意嘅同埋想知道我之後減肥會減成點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